要測試某個整數係唔係質數呢，我哋可以用以下嘅方法嘅。咁首先呢，叫個 user 輸入咗個 n 先啦，咁呢個 n 譬如25先算啦，咁係咪質數呢？咁我先 set 兩個變數，一個叫 d， 一個叫 pm。咁 d 係個 divisor， 我哋將會攞呢個 d 去除呢個 n 嘅，咁所以佢25除2啦，25除3， 25除4， 25除5啦，咁睇邊個能夠俾佢整除。咁最初我 set 個 pm 等於1嘅，即係當佢質數先嘅。咁一旦我哋發覺有個數能夠整除佢嘅話呢，就 set 翻做0嘅，咁表示呢個唔係質數。咁要除幾多個數呢？咁由呢個決定啦。咁只要個 d 係細過或等於開方 n 嘅話呢，咁呢個情況之下呢，開方 n 就係5啦。咁所以做到5呢就可以停噶啦。咁同時個 pm 係1，咁我哋不斷會進行嘅。咁做啲咩呢？就將個 n 除個 d。咁如果發覺佢唔能夠俾 d 整除嘅話呢，咁我哋繼續下一個。咁所以呢 d 等於2，然後3、4、5，咁所以不斷 d 加加嘅。咁要能夠俾佢整除嘅話呢，就我哋 set 咗個 pm 等於0。咁我哋睇翻中間有個循環喺處啦。咁呢個循環做幾時會停呢？咁有兩個條件。咁如果個 d 係唔再細過開方 n 嘅話，會停噶啦。咁或者呢個 pm 唔再係1呢，譬如等於0嘅時候呢，亦都會停嘅。咁當呢個循環停嘅時候呢，我哋可以 check 翻 pm 係咩啦。咁如果1嘅話呢，佢係質數；咁如果0嘅話呢，佢就唔係質數。咁我再舉另一個例子咧，譬如 n 唔係25，係31咁先算啦。咁而開方31呢，就亦都係5點幾嘅，咁所以做到5呢就會停噶啦。咁當 n 等於31嘅時候呢，佢唔能夠俾2、3、4、5整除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冇做過 pm 等於0呢一句。咁結果呢，最後印出嚟就 pm 等於1噶啦。咁所以寫成個 program 嘅時候呢，咁呢個 n 就係我哋要 check 嗰個數值啦，係咪質數呢？咁於是我哋 for d 呢係2呢，開始 d 細過或等於 square root of n 啦，然後 d 加加。咁如果 n 除 d 係能夠除得到嘅話呢，就 return 0。咁否則嘅話呢，做完晒咁多個都唔能夠整除嘅，就 return 1。咁即係佢係質數啦。